好，歡迎完咗晏晝 session 嘅朋友啦，咁啊，同埋仲有旁聽者啊，咁啊，而家開始咧，我哋今日嘅第二場 Key Notes 啊，咁啊，好榮幸請到香港都會大學人文社會科學院創意藝術學系助理教授黎智富博士啊，Dr. William Lai 嚟同我哋分享呢一個題目：身歷其境的變革，如何利用遊戲化與沉浸式科技驅動社會創新的教育。嗱，首先補充一樣嘢。即係阿 William 老朋友啦，咁啊可以講得輕鬆啲啊。大家見到佢係創意藝術學系嘅，但係其實呢個人係一個 IT 人嚟嘅。嗰個人字你轉唔轉其他事物另一件事，你中意啦嚇。咁但係佢係一個但係亦最重點係咩咧？就係佢本身係一個人文學科，唔係人文學院裏邊咧，人文學科為主嘅學院裏邊去搞電腦嘢。係一個好符合而家趨勢，因為而家除咗講 AI 之外啦，阿黎博士係已經唔再搞 AI 嘅啦，佢係走在時代嘅尖端嘅，所以今日我哋而家講跨學科研究我近來我都要靠佢做人文學科研究，我成日都咁所以先咧要請佢翻嚟同大家分享。第一，人文學科係咪真係冇飯開嘅咧？第二，電腦嘢係咪淨係做電腦嘢嘅咧？兩者結合之後會變成點咧？係啦，咁所以呢個時間交俾你啦，黎博士。感謝感謝感謝。咁好高興又再次嚟到我哋雲恩基督教學院同大家做一啲 sharing 啦。咁呢個校園係我第二次嚟，係第二次嚟。上次冇迷路，上次 Uber 直達，今次搭地鐵就迷咗路啦。咁又係啦，即係太依賴科技啊。OK。咁今日即係感謝阿林博士嘅介紹啦。咁即係我補充少少啦。咁我其實其實我而家偏向唔係好中意用 IT 呢一個字，因為其實太過闊啊，唔係好 get 到究竟咩係 information technology。我自己都有做一啲嘅即係外邊啲，譬如話創業大賽啊、ICT Award 嘅評審，咁我都喺在內嘅。咁都會好雜亂啊！我哋仲係用嘅 IT feel 呢個字咧，會收到翻嚟咧，哇！一啲醫藥嘅用咗 AI，佢又或者係 IT 一啲做 hardware 嘅佢又或者係 IT。咁但係明明隔離咧就有啲即係healthcare 嘅 feel 咧，佢又唔知點解唔投喎咁樣咁所以因為我成日都即係同啲同事傾開偈啊，或者同啲即係同學都講緊嘅一樣嘢就係，我哋科技其實科技本身創立科技呢件事，其實就同人文同埋社科係一個好緊合嘅一個互動嚟嘅。點解要有科技啊？點解要有科技啊？第一個問題，點解我哋要有科技啊？有冇同學仔可以講下？方便係啊 ，OK。點解方便？方便咗啲乜嘢啊？方便咗啲乜嘢啊？方便係咪方便咗？方便咗啲乜嘢先？嗰個方便嗰個使用者或者佢感受嘅係人啊嘛，係嘛？以人為本嘅一個出發。咁所以我成日話科技其實係一個好中立嘅東西。我哋點樣應用科技用得好，幫助人類社會發展，先至係我哋真真正正需要諗嘅嘢。咁所以咧，同埋人係會有唔同嘅，即係不停會增加啲唔同嘅慾望，或者有咗啲嘢之後，佢又會再想要有啲嘢。咁所以人文同埋科技嘅發展咧，佢係一個一環扣一環嘅互相互動嚟嘅。OK，咁所以我哋中國先至古代有即係四大發明係嘛？跟住其實嗰啲都係科技嚟喎，喺古代嚟講。到而家我哋有 AI，我哋有沉浸式科技嚇。咁所以咧，今日我嘅主題啦，我嘅點題啦，或者我咁講，就叫身歷其境嘅變革。OK，點樣利用遊戲化同埋沉浸式科技去驅動社會創新與教育？咁可能如果你睇到個 topic，你本身諗住我會講20分鐘啲技術嘢啊，10條 formula 啊，啲 programming 點做啊，咁可能我要令你失望啦。OK，今日我係一句即係呢個嘅 formula 都係唔會有嘅。OK，咁一嚟整張圖，大家醒神下先啦。before 聽我好悶咁樣講嘢之前，咩嚟㗎？有冇玩啊？真三個無雙喜悅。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大家可能在座都有啲歷史學者或者讀歷史嘅朋友仔，係咪？OK，
呂布係生咩樣㗎？呂布係揸咩武器㗎？啊，呂布係騎咩馬㗎？大家腦裏邊應該有啲答案，係嘛？OK，好啊，呢個係咪呂布啊？誒，又係點頭啊？係，點解呢個係呂布啊？點解呢個係呂布啊？嚇，因為有點解有兩條長鞭啊？係啊，型唔係應該因為歷史嘅記載咩？你唔係讀歷史㗎，係嘛？OK，大家可能 get 到我想講乜嘢？OK，大家可能 get 到我想講，我唔知大家因為我唔係 Gen Z 啦，obviously，OK，我係啲即係老骨頭，OK，我幾時第一次喺你人生當中接觸呂布呢個歷史人物啊？係喺教科書上面啦，定係嚟自真三國無雙啊？我咧係好遺憾地，我係嚟自真三國無雙嘅，係啊。所以喺我嘅印象中，呂布自然係好似頭先各位同學仔講，係兩條長鞭係嘛，騎住隻赤兔馬好型咁樣，揸住支方天畫戟喺度劈劈劈，就係得幾個劈字嘅啫。Okay. 我係咁樣學歷史嘅，OK， 講笑啫，我有上中國歷史堂嘅，不過全部 fail 㗎啦，當然啦，我 office 唔係咁文科人，OK。點解我會帶呢個 topic 出嚟咧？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而家面臨住其實比以前更嚴峻，比我讀書嘅年代更嚴峻嘅挑戰。呢個挑戰係乜嘢咧？呢個挑戰嚟自於時代嘅一個新程式 AI 嘅威脅啊，OK。咁呢度有幾樣嘢嘅。以前我讀書嘅年代，我哋要點樣做呢啲？頭先你睇到嗰啲真三國無雙嗰啲 modeling， 哇！真係一兩年嘅學 3D modeling 嘅功夫啦，係咪？學 software 啦、建模啦、乜嘢係 triangle 啦、乜嘢係 vertices 啦、edges 啦、texturing 啦，一大堆咁樣，我講完你都唔明嘅嘢，係嘛？然之後花咗好多年功夫，先至可以做到一個好靚仔、好靚仔、好靚仔嘅 3D model， 係嘛？而家咧係個人寫句嘢就生咗個好靚、好 photorealistic 嘅 3D model 出嚟啦，真係講你都唔信，係嘛？其實呢個過程係發生咗少過20年嘅啫喎。OK，仲有啲乜嘢啊？即係話我哋而家技術門檻啊，係有一個懸崖式嘅崩塌啊。OK，以前我哋嘅 handcrafting， 即係我哋講緊嘅 craftsmanship 係嘛？即係嗰啲工匠級嘅技術，而家秒速被 AI 更替咗啦。成個技術門檻崩塌，即係話任何一個人 OK，啱啱先至，如果你有睇 news 嘅話，啱啱先至有個10零歲定唔知廿鬆啲歲嘅人係嘛，通過同 ChatGPT 傾偈，解決咗其中一條數學8年難題係嘛，即係佢係完全一個冇數學者背景嘅一個人。OK，咁所以話仲有第二樣嘢，我哋嚴謹性嘅割裂。OK，咩叫嚴謹性割裂？隨住呢啲嘢一路門檻降低，我哋係個人都會繼續係咁用 AI，係咁生好多，即係我哋叫 AI generated content 啦。OK，咁究竟呢一啲 content generate 出嚟，再加上 AI 仲會會產生幻覺嘅情況底下，畫面係好靚，咁但係內容咧係嘛？呂布係咪真係歷史上嗰個呂布個樣咧？係嘛？嚴謹性喺邊度咧？佢哋嘅真實性嘅分量有幾咁高咧？我哋唔知。OK，第三樣嘢，我哋叫做類型素養嘅缺失。陣間我都會再講多少少呢樣嘢。呢個係我嚟緊買廣告嘅。嚟緊我哋都會大學有第11屆呢個 Creative Writing Chinese Creative Writing 嘅 conference，我都會講類型素養嘅呢一個內容嚇。咁啊，其實而家好多陣時網上面見到一條片，當大家都覺得好誇張嘅時候，你就會打開 comment， 你會開始見到啲乜嘢啊？AI 啊，AI 啊，AI 啦，係嘛？秒速就會俾人話係 AI，究竟係唔係咧？
冇人知。OK，或者應該咁講，佢哋係咪經過深思熟慮嘅分析去話呢條片係個 AI 咧？純粹定係用佢有限嘅知識覺得呢一樣嘢唔 possible，所以佢就話係 AI 咧，係嘛？所以我哋會話，正如翻返到頭先呂布嗰個 example，點解我第一樣印象會呂布？其實除咗 Gen Z 之外，其實我以前都已經係咁啦，而家更加厲害。點解啊？因為 content 嘅爆發啦。我即係嗱，在座可能多文科人，但係如果我係對住一班理科嘅同學仔，或者對一護理學嘅同學仔，佢哋去講嘅話咧，佢就會大部分都噏頭啦。而家仲會唔會有人花時間去讀長篇大論嘅 too long don't read 嘅文咧？通常佢哋都會點啊？睇短片啦，30分鐘啊，唔好話咩啊！我作為老師，我棟喺度講嘢，佢哋都未必聽晒我全堂啦，係咪？15分鐘瞓咗啊，15分鐘好俾面㗎啦，5分鐘嘅就通常啊。咁佢哋會做啲乜嘢啊？佢哋會作為即係 Gen Z 啦，我哋話會有一個派，我哋會話會一個唔講英文啊，首因效應啦，OK，同埋主動學習啦，就係話乜嘢咧？其實呢個係心理學嘅一個 theory 嚟嘅，就係話喂當一個人第一眼見到嘅第一樣嘢，佢通常都係會最深印象。就正如好似大家第一眼見到某一啲歷史角色係嚟自新三國無雙嘅話，咁唔好意思啊，嗰把關刀就以後係咁樣噶啦，係嘛？你好難會再有一個即係可以嘅，但係比較困難啦。咁所以佢哋第一眼見到嘅虛擬場景作為 Gen Z， 佢作為我哋叫做 digital native 啦，數位原住民啦，會好容易令到佢哋對於一啲經典文學或者歷史嘅奠基性嘅心理圖像，我哋叫做 OK。咁所以咧，我哋嘗試咧了解，而唔係反對呢一樣嘢。我哋嘗試迎合未來嘅小朋友嘅需要啦。OK，所以我哋會用沉浸式科技啦，唔係目標，唔係攞嚟取代閱讀，我哋都鼓勵閱讀，但係而係俾佢攞嚟激發一啲主動探索嘅動機。OK，咁陣間咧我就會講下一啲我係自己喺都會大學做緊嘅研究，都會利用到呢一樣嘢啦，同埋坊間嘅一啲例子俾大家感受一下。OK，咁啊，即係希望就係話，有個小朋友玩完真三國無雙之後，佢會真係走去讀下本即係三國志啊，研究下究竟嗰個歷史人物係咪真係生咁嘅樣㗎？咁如果我哋可以達到呢個效果嘅話，我哋就係做到促進學習、促進閱讀啦，咁解。OK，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我就咁掟本書俾同學仔去睇啦，你咁樣睬我都有味啦，係嘛？通常我哋就係想點樣可以將一啲咁枯燥乏味嘅文字轉化成為可探索嘅遊戲世界，令到呢個學習充滿趣味而 motivate 個 learning 咧咁樣。咁所以咧，我會提出咗一啲嘅方法論啦。咁呢個當然唔係我首推嘅啦，而係實質應用到喺我哋呢一啲範圍裏邊，我哋會用到一啲嚟自 art field 嘅一啲嘅即係借佢哋嘅研究方法去到啦。咁呢個咧叫做我翻譯做中文咧叫做研創合一嘅，就係英文咧就叫 research creation approach 或者 research create methodology 咁樣。咁所以話我哋話，首先我哋 before 我哋去做呢啲 digital asset 或者一啲遊戲啊、虛擬世界嘅 creation，我哋一定要做好 research 先。research 係好緊要，所以頭先你哋做嘅嗰啲嘢，譬如頭先我聽嘅嗰個 session 嗰啲同學仔做嗰啲，其實冇白費嘅，係一啲好好嘅 interesting 嘅材料同埋嘅內容，係可以俾你哋繼續去深化去做一啲另類 new art form 嘅 creation 出嚟。令到個社會嘅 impact 最大化，OK，而唔係我寫咗篇文啦，而家我交咗篇論文啦，咁就 the end of the story full stop 咁樣，OK，咁啊希望唔好係咁啦，OK。咁所以咧，我哋會通過呢啲研究嘅題材俾到我哋啦，我哋可以將佢轉化為用一啲技術，譬如我哋而家最新型嘅技術 3DGS 啦，我哋叫做中文應該叫三維重建式嘅高斯噴射技術啦，叫做 Gaussian Splatting， 同埋我哋嘅虛幻引擎啦 Unreal Engine 即係 Game Engine 啦，可以結合，然之後將呢一啲素材變成一個可互動式嘅遊戲或者一個世界呈現到俾我哋嘅大眾，OK，咁當然啦，
咁當然啦，我哋要有一啲證據約束我哋嘅 AI 啦，即係如果我哋會用到 AI 技術嘅話，歷史嘅文獻啊，係嘛，一啲嘅實際嘅數據啊，一啲嘅實際嘅內容啊，要同埋 human in the loop 啦，呢個都係我哋非常之堅持緊要嘅，就係我哋要做好我哋對於 AI 出嚟嘅 result 嘅 evaluation 同埋把關啊。咁啊，亦都即係話俾大家聽，即係 research creation is not something new。OK，咁啊，譬如咧日本嘅一啲 art museum 咧都好標榜我哋要即係我哋嘅 artwork 咧嘅 creation 咧係要秉持住 research creation 同 exhibition 呢三個大步驟嘅。咁好啦，咁啊真係講下啲案例啦。咁我做緊啲乜嘢咧？咁啊可能識我嘅朋友都知啊。咁我咧其實喺我哋創意藝術學系裏邊咧有一個比較龐大嘅團隊。咁啊當然我唔係做文學研究嗰個啦，我係做技術提供嘅嗰個，我做轉化嘅嗰個。OK，咁我哋有我哋人文社會科學院嘅院長啦，梁慕靈博士，佢係一位好資深嘅張愛玲嘅小説嘅研究啊，張愛玲專門研究張愛玲平生啦，同埋佢生前嘅時候所有譬如人物脈絡啊，同埋所有嘅關係，譬如我哋最近都喺我哋圖書館開展咗一個張愛玲嘅半生緣啦。OK，佢喺香港同香港嘅地緣啦，同埋同宋琦、宋抗及文美之間嘅一啲嘅即係佢嘅好友啦，叫做嚇喺香港嘅一啲互動啊，同埋啲遺物嘅展出嘅咁樣。咁我哋其中一個project 就係講，咁我點樣可以將通過科技 of course，OK，咁將呢啲咁叫做唔係個個有興趣啦，我又唔可以講枯燥乏味嘅，好似唔係咁好咁啊，唔係個個有興趣啦嘅 content 嚇。教俾一啲，譬如我哋讀creative writing 嘅學生啦，甚至乎有啲係入嚟讀我哋 general education course 嘅同學仔咁啊。其實 background 好雜亂嘅，可以係心理學嘅學生、engineering 嘅學生咁樣，因為我哋大學有限制到即係你唔可以係自己嘅 feel 嘅 take 翻自己嘅 feel 嘅 general education course 咁樣嘅。OK，咁佢哋係一堆冇文學背景嘅學生。咁你要一堆冇文學背景嘅學生去聽你講話張愛玲傾城之戀裏邊邊一句嘢，大家睇開本書睇下啦咁樣，咁啊一個禮拜唔使就 drop 晒㗎啦，OK 係嘛？咁我哋要留佢喺度啊嘛，因為我哋都要經營我哋嘅 Gen course 係嘛，OK？咁所以我哋就咧，其實我哋創意藝術學系有一個沉浸式實驗室嘅，我哋叫 Digital Arts Lab 咁樣，佢係一個幾大嘅成10米闊嘅一個 immersive space 嚟。咁我哋就嘗試我哋可唔可以利用一啲digital entertainment 嘅方法，可以將呢啲好難入口、好難入到佢哋口我哋嘅 Gen Z 嘅同學仔嘅口中嘅一啲嘅文學作品，例如《傾城之戀》咁樣 ，OK， 令到佢哋可以沉浸咗喺張愛玲嘅小説世界裏邊咧，譬如甚至乎了解到傾城之戀裏邊講嘅同香港嘅地緣啦，同埋當時嘅戰時嘅時空嘅各種嘅關係，甚至乎佢講嘅古仔到而家香港點樣有啲乜嘢嘅傳承咧咁樣。咁可能我唔知在座同學仔有冇睇過傾城之戀啦。咁啊，大家冇睇過傾城之戀咧，我諗又係可能同我一樣咧，第一次接觸傾城之戀嘅唔係嗰本小説嗰本書。係有冇聽過傾城之戀？幾時有睇過傾城之戀啊？係傾城之戀，大家第一樣諗起係咩啊？睇我聽唔聽到個3個字先。係諗起係咩啊？我都知周潤發，終於有人講啦。係咪我哋拍嘅嗰套戲啊？係嘛？我第一次接觸傾城之戀，又係好遺憾，我係一個唔睇書嘅人嚟嘅，sorry。OK，我係睇嗰套戲。OK，咁所以就係嗰樣嘢啦。點樣引導我哋連呢套戲咁經典嘅咁經典嘅傾城之戀嘅電影都冇睇過嘅 Gen Z 去了解傾城之戀咧？咁我哋就 create 咗，我哋就去咗而家仲存在嘅淺水灣酒店。做咗個 LiDAR 嘅 3D scanning， 因為裏邊其中一個好緊要嘅 scenery 就係講佢兩位即係男女主角啦，我唔記得咗佢哋名啦，已經總之即係周潤發同唔知邊個啦咁樣，係廖天仁係啦，廖天仁係啦，喺淺水灣酒店裏邊嘅一啲嘅對話
OK 嘅一啲嘅發生嘅一啲小故事啦咁樣。OK，咁我哋就去咗保留咗嗰個拉帶嘅 scan 啦，根據我哋嘅scan 翻嚟嘅 result 啦，我哋重塑咗當時嘅露台餐廳。而當然啦，除咗拉帶 scan 之後，我哋仲參考咗好多歷史資料嘅，包括當然會 Google 下啦，係咪啊？一定用噶啦。同埋呢個就係我哋成個而家酒店嘅 3D scanning。係啊，咁啊，你會見到咧，其實嗰個露台咧，露台餐廳咧，以前咧係冇密封咗，因為佢而家要開冷氣啊嘛。咁啊，就喺個露台嗰度要封個玻璃啊。咁但係以前咧係冇嘅。我哋由啲歷史相片都可以見到翻以前嗰個露台大概係點樣，同埋以前咧，因為前面未起嗰啲康文署嗰啲沙灘嘅嗰啲樓梯啊，落去淺水灣海灘嘅嗰啲路啊，係未有嘅。咁所以以前嘅以前嘅淺水灣酒店其實好開揚，一望咧出嚟咧就係個無敵大海景同埋沙嚟嘅，你見到呢度 OK。咁所以咧，我哋亦都 try to respect 翻本身即係30-40年代嘅時候，淺水灣酒店嗰個設計，話要佢嘅 3D scan 可以話俾我哋知，咁佢唔係拆完重起噶嘛，佢係即係叫做修復咗，然之後再 enhance 咗一啲嘅 content 嘅啫。咁我哋都盡量保留翻成個1:1嘅還原。咁當然因為即係我哋香港電影文化嘅影響啦，OK，我哋嘅 3D character 咧，除咗參考翻當時30-40年代啲人嘅衣着之外啦，咁仲會咧係用翻周潤發嘅樣啦，嚟到令大家容易更加入口啲。咁希望就算 OK 同學仔睇完之後，佢都係對本書冇興趣，佢可能我哋勾起佢去睇翻嗰部電影嘅興趣咧，咁都係一個即係文學嚟嘅嘛，即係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OK，咁喺度就 show 段片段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係一個喺我哋實驗室裏邊嘅。范先生，范太太，你們的酒已經在這裡了。那范太太呢？他們都不知道怎麼想着呢。換你范太太的人，且不去管他們。倒是換你做白小姐的人，才不知道他們怎麼想的呢。你就不要白擔了這個虛名。哼，虛名，果然是個虛名。我現在不回上海，不見我的母親，只是擔了個虛名。復刻咗我不是這個意經思。典對白啦，當然嚇。咁呢啲動作咧，我哋都係揾真人咧，用呢個 motion capture 出嚟再。你為什麼站在我後面？我在欣賞這裡的景致，這裡的你，這裡的棕櫚樹，讓我想起馬來西亞的森林。陪我去馬來西亞吧。咁當然，因為馬來西 cap 俾亞大家做什麼呢？回歸自然。呢個係平面咧。可是只有一件事，喺我哋嘅實驗室裏邊睇咧，佢唔係就是你穿着旗袍在森林佢係一個樣子。氹不過我也嘅不能夠 3D 想象體驗嚟嘅。你不穿旗袍的樣子。大家睇下就知。又在胡說了。我是說真的，第一次見你的時候，我就覺得你不適合穿那種時髦的長裙，也不適合穿西裝。滿洲的旗袍倒是很合適，但是線條又太硬。沒有辦法啊，咁俾大家感受一下，係啊，即係佢譬如行過嚟啊，古人哪管這一方的百，我待你好，撒黑旖旎。時間關係我唔 show 晒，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過嚟，我哋都會大學親身睇。范先生，係啦，正話我頭先講咧，佢唔係一個短片嚟嘅，即係佢唔係一個你喺個 computer screen 上面睇嘅片嚟嘅。我哋有一個環繞式嘅360度嘅 3-dimensional projection space。即係入嚟感受嘅同學仔咧，係要戴住我哋嘅 3D 眼鏡去睇呢一個先嘅。呢度 show 另外一個先，就係佢兩位喺沙灘嗰度拍蚊，有好多蚊，係啦，同埋上面嗰個火紅嘅鳳凰木啊，呢個好似係我冇記錯嘅話。咁都係全部都係一啲小説裏邊實質嘅 tiny little details，所以我哋將佢復刻翻出嚟，用一個 visual 嘅感受，直觀咁樣刺激我哋嘅同學仔嘅眼球。另外啦，除咗張愛玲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做到一啲，因為我哋梁慕寧博士咧，佢係一個專門研究，亦都研究新感覺派嘅寫作手法嘅一個學者啦。我哋其中一個 course 咧，亦都會教同學仔點樣去寫新感覺派
嘅文章嘅，即係現代文學啦，叫做 OK。咁所以我哋都復刻咗咧，因為又係咁講啊，即係咩叫新感覺派咧？我嗰陣時都要跟佢上咗一成堂咧，我先知道咩叫新感覺派。原來就係話嗰啲寫作手法可以令到大家嘅腦袋裡面產生到嗰種好 scenery、好 cinematic 嘅感覺嘅寫作手法。咁所以裏邊會有好多 descriptive 嘅字眼啊，係形容嗰啲譬如咩紅的街啊、綠的街、藍的街、紫的街，去 stimulate 你嗰個你大腦裏邊嘅 visual 嘅組織嘅。OK，咁我哋亦都通過呢啲啦，同埋研究當時呢一個其實就係我哋用呢個穆時英嘅夜總會裏的5個人去做一個創作咁啊。亦都裏邊有提及到，即係唔係亂擺嘅，譬如呢啲咁樣啦，叫做咩拉薩羅煙商，咁係真係喺佢本小説裏邊有提到嘅一啲嘅商鋪啊，亦都參考咗好多當年夜上海夜生活嘅30-40年代上海嘅文化，去將呢一個場景復刻出嚟。咁我哋會叫做呢一樣嘢咧，我哋會叫做敘事驅動嘅環境設計。OK。咁啊，又係俾大家直觀感受一下，呢個就係我哋嘅喺我哋嘅 Digital Arts Lab 裏邊嘅沉浸空間。咁我哋會帶住個 VR，你會留意到我哋嘅 user 咧，其實係帶住咗一個VR headset。OK， 咁我想講下點解帶咗 VR headset。咁咧，我哋個 user 就會沉浸喺呢個夜上一個空間啦。咁啊，由夜總會嘅外圍嘅街景裏邊行入去夜總會裏邊。咁啊，有冇同學仔睇過夜總會裏的5個人？應該比較偏啊呢部。咁啊，夜總會裏的5個人嘅故仔咧，其實係一段篇小説嚟嘅。裏邊其實係講5個喺當年夜上海，即係呢個歌舞廳裏邊啦，夜總會裏邊咧，無啦間嘅人，佢哋喺同一個時空裏邊發生緊嘅事情，同埋嗰5個人嘅唔同嘅發生咗啲唔同嘅事情啦。佢哋都係5個我哋用翻現代講法就係5個 loser。OK， 係5個 loser。喺30-40年代嘅夜上海裏邊尋求安慰，係啊，咁佢哋有唔同嘅 lose 法嘅，即係有啲可能係情場失意，有啲可能係職場失意咁樣，咁啊，咁樣跟住咧，所以點解咧？你會見到而家中間有個 dancing forward， 然之後我哋嘅 user 其實帶住咗個MR headset， 咁呢個 MR headset 咧其實開咗 pass through 嘅，所以咧佢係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 cave， 我哋叫 cave 沉浸式空間嘅背景嘅 environment， 然之後佢會喺呢度裏邊進行一啲遊戲化嘅活動，例如啲乜嘢咧？例如裏邊嘅嗰五位失意嘅借酒消愁嘅人士啦，OK， 其中一個叫做烏中丹啊，咁佢就會邀請你去燒咗佢嗰封辭職信咁樣，咁亦都係咧去直觀咁樣通過互動化、遊戲化呢啲 mini game，OK， 咁講翻個 user 實質會見到啲咩？見佢而家好似你唔知佢做緊乜咁，其實咧喺佢個 VR 裏邊咧，佢係會有一個 MR 我哋叫 mixed reality 嘅投影，就會投影住呢一啲淨係佢先見到嘅東西出嚟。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個 common space 裏邊，其實係可以有 multiple user 同嗰五位 loser，sorry， 嗰5位即係失意者啦，OK， 進行獨立嘅互動。咁樣，而嗰啲互動就係去感受下，咦，佢哋背後嘅 story， 譬如呢個叫你燒辭職信，咁你第一個直觀感受係咩啊？咁啊，梗係職場失意啦，係咪？即係點解要辭職啊嘛？點解辭職完仲要燒埋封辭職信佢喎？咁樣，咁就通過呢一種互動啦，更加上嘅係，譬如我哋喺啲 highly little detail 上面做咗好多手腳，包括當時嘅火柴盒啦，嗰個煙盒嘅品牌啦。佢哋有個字啊，同埋有個brand name 嘅，我都唔記得，好特別嘅，叫唔知咩 A 咁樣嘅煙盒，係嗰陣時30-40年代上海先至會有嘅。咁可能做近代歷史嘅朋友仔會熟過我啦呢啲位 ，OK。咁啊，我哋都會一一咁樣復刻出嚟，俾同學仔直觀咁樣感受30-40年代嘅夜上海嘅夜生活係啲乜嘢嘢。咁點解我哋要咁做啊？
唔好話你哋啦，我都未曾感受過30、40年代嘢上海，我最多咪去過香港以前嗰啲 disco 係咪？即係個樣都一定唔同啦。咁所以係好難意會嘅。如果你諗真啲嗰件事嘅話，咁但係我哋通過有歷史嘅研究啦，有文學作品嘅 back up 啦，我哋就可以將呢啲事情一一復刻翻出嚟，去俾我哋同學仔一個直觀嘅感受。咁啊，另外我自己嘅一啲 project 仔啦，咁啊我哋有一啲三維重建嘅技術啦，我哋可以通過非LiDAR 嘅方法咧，亦都可以啊，將一啲嘅譬如我哋嘅 ICH 啦，我哋嘅 Intangible Cultural Heritage 啦，非物質文化遺產，例如我哋嘅粵劇啦，去好好保留落嚟。咁啊，呢個嘅其中一個 example，我哋用咗4維重建啊，今次係 OK。4維嘅意思係除咗佢係個 static 嘅嘢之外咧 ，static 嘅嘢就 3D 啦，係嘛？咁啊 dynamic 叫喐嘅嘢 ，animated 嘅嘢我哋叫 4D 啦，咁樣。咁啊 3D 加 time 啦，其實係 OK。咁啊，通過咗一啲嘅純粹 camera 嘅 capturing 嘅手法啦，我哋將呢位係一位嘅都即係師傅啦 ，OK， 我哋嘅粵劇嘅 master。佢嘅做手啊、身段啊，同埋佢嘅表情都 capture 落嚟。點解要咁做咧？又係啦，除咗保存之外，除咗話得閒上個網望下，有啲粵劇喎好得意啊咁之外，其實有咩特別嘅作用咧？其實人嘅成本啦，同埋我呢排我都呢1-2年其實我都走訪，譬如話大灣區好多同埋香港好多一啲比較做 intangible cultural heritage 嘅譬如好多大師啦 ，OK 我哋過去啲藝術嘅大師啦、粵劇大師其實都真係開始連賣㗎啦。咁但係咧好多嘅行業咧都係有嗰種同樣嘅感覺，就係幾夕陽啊，即係話後繼冇乜人啊。咁同埋學習嘅成本好貴啊，因為你下下你都要請阿大師過嚟，喂演一次俾你睇係咪？大師有幾個得閒咧？咁如果仲有空間嘅問題啦，即係香港一定有呢啲空間、成本、時間上面嘅問題啦。咁如果我哋就有一個新嘅諗法啦，利用呢一種咁樣嘅技術。我哋如果可以將唔係淨係保留粵劇咁簡單，而係將所有呢啲嘅技巧做手，可以通過3維嘅方法、4維重建嘅方法，重新咁樣將佢保留落嚟。咁未來我哋嘅同學仔就可以帶住 VR，可以動喺大師隔離，親身望住佢嘅做手，佢嘅動作係點樣學習。咁其實以前學習都係咁嘅啦，你師傅點樣識教你咧？你都係喺隔離望嘅啫嘛，其實係咪？即係望多啲就識㗎啦。其實望多啲自己 practice 多下你就識㗎啦。OK，咁啊你見到咧，其實個 scene 咧係 rotate 緊嘅，所以咧你有啲朋友可能未 get 到件事，咁同我睇條片有咩分別啊？係嘛？我係可以隨時 stop 咗佢，然之後咧 rotate 呢一個 as a 3-dimensional model 去睇佢唔同角度、唔同嘅表情、唔同嘅動作。咁然之後你帶埋 VR 去睇嘅話，成件事就會沉浸好多、直觀好多，就猶如有個真人喺你隔離做一樣。咁所以 that's why 咧，我其實都同即係Dr. Lam 啦，都有啲合作咧，就係做類似嘅。不過我哋做基督教嘅就係做譬如話點樣，譬如牧師點樣去喺個座堂裏邊係嘛？主禮牧師點樣崇拜上帝啊？咁樣呢啲，咁唔通你又下次叫阿癲去表演一次俾啲遊客睇咩？係咪？即係唔得嘅。咁所以咧，我哋又可以通過呢啲手段啦，去真係將呢啲好難得見到嘅 ICH 去保留落嚟，然之後喺唔同嘅時間，冇乜時空限制嘅情況底下，可以重新 show 到呢啲嘢俾我哋嘅觀眾睇啊。咁呢個就係嚟緊另外一個我做緊嘅 project 啦。咁頭先係做張愛玲、做穆時英嗰啲內容啦。咁嚟緊我哋會做嘅就係做啲古代嘅嘢啦。譬如話點樣更加去令到多時空重疊咧？因為我哋其實原來學習文學作品有另外一個 angle 就係，我哋做對比、做比較、做重疊分析。譬如話喺同一個時空底下，上海某一個年代唔同嘅作家，佢哋分別嘅作品係啲乜嘢啊？佢哋嘅風格會有咩唔同？而
砌翻埋一啲 collective 嘅史實出嚟嘅，可能。Okay? 咁啊，古代都有呢一種嘢，譬如 for example 我哋做嘅李白同埋杜甫啦。咁大家可能對古代文學有認識，都知道李白杜甫其實係 friend 嚟嘅，佢哋有陣時仲會共遊嘅咁樣，所以共遊嘅時候又作咗啲詩出嚟啊咁樣嘅。咁啊，我哋 try to 將呢啲嘢亦都綁埋一齊，變成通過我哋嘅大語言模型啦，我哋用我哋嘅 AI drive 一啲NPC 啦，去模擬翻李白同埋杜甫嘅佢哋講嘢嘅風格啊，佢哋 possible 講嘢嘅風格，同埋佢哋吟詩作對嘅嗰種形式啊，去教我哋嘅同學仔，嗰陣時原來點樣先為之一個詩意啊？點為之有詩意？點為之吟詩作舉啊？同埋杜甫同李白實質嘅足跡喺邊度啊？咁所以咧，我亦都親身咧走咗去呢個嘅前排啱啱好咧，大學派咗我去武漢duty visit，咁啊順個手咧，我都 3D scan 埋現代嘅黃鶴樓翻嚟咁啊。但係當然啦，對比起當時即係李白杜甫真真正正佢嗰個年代有嘅黃鶴樓，另外一個嚟㗎啦，已經係而家嗰個新嘅，以前嗰個係咩3丈高定唔知咩9丈高3層咁樣嘅感覺，而家個嘅有5層嘅。咁但係咧都可以俾我哋同學仔一個直觀嘅現代同埋古代嘅對比咁樣。咁當中佢哋仲可以咧，我哋打算啦，其實我哋打算做一個虛擬遊戲，可以俾同學仔喺個古代空間裏面可以走去問下啲村民啊，去揾李白同埋杜甫究竟喺邊一度咁樣。咁當中又會同啲 NPC，即係當然 AI driven 嘅 NPC 有啲互動啊咁樣啦。咁成件事就會令到遊戲化咗個學習啦咁樣。咁啊，我亦都除咗我自己嘅例子之外啦，咁我都講少少一啲坊間我揾到比較好嘅 example 啦。另外有一個仲係我 friend 做嘅咁樣。咁啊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個？其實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project 嚟嘅。而家 Facebook 啊，喺呢個喺 X 啊咁樣都有佢哋嘅足跡啦。咁佢哋都搞咗幾年㗎啦。其實就係用一啲3D reconstruction 嘅技術啦，咁啊重塑咗香港古建築啦。咁啊佢哋個名叫做 Old Hong Kong in Colour 啦，咁樣咁我 play 條片俾大家感受下。咁啊，根據佢哋嘅説法咧，佢哋都係用一啲舊佢哋揾到一啲 historical archive 啦，政府嘅檔案啊，或者網上面坊間流傳嘅照片啦，去嚟到重建三維重建我哋呢啲嘅database， 唔係人手嘅，應該係用一啲嘅三維重建嘅方法嘅咁啊。咁另外因為 AI 大年代啦，咁佢哋都又係通過咗用一啲舊照片啦，去 synthesize 翻一個片段啦，因為我哋譬如40-50年代嘅時候，譬如頭先我哋有同學仔都講50年代嘅竹園村咁樣係嘛？咁啊有再近代少少嘅70-80年代嘅觀塘啊、裕民坊嗰啲地方，咁都可以通過呢啲地方，因為拆咗啦已經，咁啊冇乜歷史保留嘅話咧，咁啊可以通過呢啲方法咧，亦都係可以流傳到啦。咁當然啦，as I always say，我哋一定要 keep human in the loop 啦，因為 AI 好多陣時佢都會自己幻想一啲唔存在、唔真實嘅嘢落嚟。咁所以我哋必須要有一啲嘅史實文獻嘅根據去 ver 我哋嘅 AI output 係唔係真實啊？同真實有幾大分別啦 ？At least，OK。咁啊，另外一個例子啦，Keith Lee 啦，我另外一位都比較即係老朋友啦，都李健華先生。咁啊佢啱啱咧就用 AI 啦，完全用 AI agent 啊，即係冇自己人手寫過曲嘅，OK，generate 咗一個叫 Cinematic 3D Battle Engine 出嚟喎，OK，咁我哋睇下點樣 engine 法，OK。咁佢呢個咧係做乜嘢咧？係做呢個嗰個叫做乜嘢香港保衛戰係啊，香港保衛戰嗰10幾日咁樣。咁咧呢個係個全 3D 嘅 visualization 啦，咁啊可以 drag 可以 zoom 可以睇咁樣，咁啊記載咗。即係由第一日啦，因為我打好短啫嘛，香港保衛戰10幾日係嘛，咁啊由第一日發生啲咩事啦，佢哋登陸邊度啦，以至到後續嘅一啲嘅事情嘅
動向啦，咁可以好 interactive 咁樣 click 咁樣就可以去到第幾日唔同嘅第幾日登咗陸啦，咁跟住之後佢哋嘅戰線一路點樣移啦，係嘛，個 red defense line 啦，個 front line 喺邊度啦，咁樣嚇。咁啊，因為而家即係 Google 都有好多 service 啦，咁同埋網上面有好多其他 model 都會提供三維化嘅地圖咧，係可以俾我哋好輕易咁樣去做到一啲好 cinematic 嘅展示嚇。咁樣有興趣可以再去佢哋嘅GitHub嗰度咧，係有埋段 prompt 話俾你聽，嗰段 prompt 係講啲乜嘢啊？咁啊 prompt 咧其實都好簡單其實。佢個 prompt 咧呢度好似係啦，佢有個 example prompt 係講呢段嘢係點樣做成。你見咧唔係兩三個字咁簡單，咁人點樣打到咁大段嘢啊？咁就梗係通過咗好多即係我哋歷史嘅研究同埋一啲嘅內容加插喺裏邊，話俾佢聽有啲乜嘢啦，係嘛？即係例如 Japanese red line 喺邊度，乜。咁啊，要求係啲乜嘢，有啲咩 effect，咁啊寫得好詳盡清楚，就可以 gen 到啲咁樣嘅嘢出嚟啦。咁我相信即係叫大家讀一段讀一段文獻啊，同睇一個咁樣嘅咁 cinematic、咁 interactive 嘅內容咧，應該我諗大部分人嘅 preference 都可能係先睇呢個，再去研究下有咩唔 understand 嘅，再去睇文獻咁樣嚇。呢個都係我哋即係叫做數位嚇即係 digital native 嘅新一代嘅一個新學習模式啦，我叫做。咁所以咧，好啦，我都唔想耽得大家太多時間啦，咁樣，因為我比較長氣，sorry。咁啊，都想即係有啲 get back 嘅 message 俾到大家啦，大家都睇咗咁多嘢啦，係嘛？咁啊，亦都拉翻回我哋今日呢個 conference 我哋所講嘅嘢啦，嗰個 action 喺邊度？今朝校長都有提過，係嘛？咁啊，個 action 就係想將大家從一個體驗者啊，從一個user 啦，或者我成日用一啲比較 tech 嘅字嚟講嘅話，變成一個 creator。而呢個 creator 咧，唔係講我求其畫張畫，好似小朋友畫畫咁樣，咁先叫 creator，而係一個有責任嘅 creator 啦，我哋叫做 OK。咁啊，有幾個 aspect 啦。咁啊，我哋做虛擬世界嘅時候啦，我哋要必須自覺咁樣標注保真度嘅層級啦，即係話，喂，我呢個 creation 係 based on 啲乜嘢嘅理據，我哋好清晰咁樣 deliver 到俾我哋嘅user 聽，係嘛？即係呢一個內容係乜嘢啊？係一個嚴謹嘅世界建構啦，同埋呢件事本身除咗一個 pure creation 之外，我哋希望係對社會帶嚟到一啲 impact，解決到一啲實質嘅人類問題嘅，通過科技嚇。咁所以我哋譬如可以將頭先我哋所講嘅亦都有同學仔做嘅地方志啦，一啲嘅社區故事啦，譬如我哋做咗啲口述歷史嘅recording 之後，咁係咪就孭條聲帶或者出本書就算呢？點樣將佢用一啲更加 efficient 嘅方法，可以去 deliver 到俾廣大市民容易入口嘅廣大市民知呢？或者利用埋 social media 嘅力量呢？咁樣可能一個 AI generated 嘅 video 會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但係又係嗰樣嘢啦，一定要標注啦，要嚴謹咁樣去驗證啦。OK。咁啊，除咗玩遊戲之外，嗰件事我哋話玩遊戲固然之好玩緊要啦，因為好玩先至會帶嚟 motivation 啊嘛，係嘛？如果唔係悶嘅，係嘛？即係你哋 download 隻 game 玩咗5分鐘半，你都 delete game 啦，係咪？OK。咁啊，除咗好玩之外，我哋仲會係可以幫助到，譬如我哋嘅組織啦，係嘛？做一個社區賦能啦，譬如話博物館啦、NGO 啦，用負責任嘅科技手段啦，去幫佢哋講述一啲在地嘅文化同埋傳統啦。咁呢個都係想帶俾大家翻去諗下點樣可以將技術作為一個 enabler。
咁以至到咧，我嚟緊喺我嘅即係8月底嘅嗰個頭先我講嘅 conference 裏邊咧，我都會 propose 一個倫理框架啦。咁我定義佢成為作為一個中文嘅譯名叫做知識補真道光譜。咁佢係一個 spectrum。咁我界分咗4個唔同嘅 tier。其實第一個就係話，我哋嘅 creation 係基於一啲實物嘅證據嘅。咩叫實物嘅證據？就猶如我頭先講嘅清水灣嘅酒店啦，咁仲有件舊嘢喺度噶嘛，係咪？仲有個實物喺度嘛？雷生春啦，仲有個實物喺度。呢啲就係真實嘅古蹟啦。咁我通過一啲嘅掃描嘅數據嚟到去或者一啲實景嘅攝影啦，嚟到去 create 我嘅 content 嘅。第二個 level 就係基於一啲證據啦。咁樣證據咩咧？咁可能實物唔見咗啦，但係正如有啲同學仔都頭先都做過一啲好深入嘅證據研究，譬如爬一啲政府嘅歷史檔案啊，某一啲嘅文獻啊，係嘛？某一啲嘅書信、報紙嘅報導啊，咁嗰啲我哋相信佢係一啲真實嘅嘢嚟嘅，係嘛？咁所以就然之後經過嗰啲嘅連結啦，咁如果唔能夠直接連結到嘅，我哋就要做進一步嘅學術推論啦，時代背景同埋歷史脈絡嘅推論啦，去將呢一啲證據組合成為一個合理、符合歷史規範嘅重構啦。就好似我副院長咁樣做啲張愛玲嘅呢啲書信啊，同埋文學作品嘅啲互構，去估，譬如話去估算張愛玲嗰陣時嘅心路歷程係啲乜嘢啊？嗰陣時佢點樣備受壓迫啊？點樣備受迫害啊？諸如此類咁樣，而佢點樣反擊啊？咁樣呢啲，咁就係一啲嘅研究推論啦。OK，咁譬如而咧呢啲推論咧，可以成為你對於 AI 嘅提示詞啊，佢嘅 prompt 就好似頭先你見到成篇版咁長嘅 prompt 就喺嗰度嚟㗎啦。OK，咁當然啦，去到最極端嘅就係，哇！如果係一啲唔係咁重點嘅人物，譬如話，佢唔係李白杜甫，唔係呂布，OK，佢純粹係我隻 game 裏邊我要做 gamification 啊嘛，佢純粹係佢隻 game 裏邊嘅一個村民 NPC 嚟嘅啫喎，咁我哋會要分唔同嘅重要度啦，係嘛？咁 NPC 點樣考證嘅？即係咪應該係咁？村民點樣考證嘅？係嘛？好難考證嘅。咁所以咧，嗰啲咧，我哋就可能通過以上嘅3個 tier 俾我哋嘅資料去做一啲創意想像同埋互動生成啦。咁嗰個就屬於我嘅Tier 4咁樣。咁我哋咧係會標注，究竟我哋嘅補真道嘅層級係屬於邊一個 tier 咧？呢一件作品咁樣。OK。咁最後一個結語啦。咁我會話科技民主化咗視覺而我哋嘅研究賦予咗我哋視覺佢嘅靈魂先研究後創作。以上嘅我做嘅研究啦，係嚟自呢個冼維堅基金會嘅贊助嘅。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好多謝 William 嘅分享。我哋係 Q&A 嘅時間，問答環節，我哋都有少時間嘅。係，好嚟，希望我冇 overrun 太多啊。下一個人可能大家啦。我都想問下你嘅意見，點解分別咁大咧？我咧就
好咁講唔好講，我哋探討下嗱，即係我如果喺我嘅角度嚟諗啦，即係我 layman 咁樣，我兩條片我都冇睇過，冇實質做過一啲實質嘅研究啊，咁我戴頭盔先，OK，咁啊 Tier 唔知 Tier 幾咁啊，我唔係根據 Tier 1 2 3啊，我做啲創意嘅諗法去回應一下，即係我自己嘅個人猜測啦。呢個就係亦都係我會成日喺我嘅教學當中，因為我係教一啲互動娛樂嘅小朋友嘅，即係做互動娛樂創作嘅小朋友。咁我亦都會成日提佢哋一樣嘢，就係我哋嘅第一樣諗嘅就係我哋做嘅嘢要翻去嗰個target audience 嗰個出發先，即係因為來於 social media 嘅 algorithm 嘅限制，佢嘅算法限制啦。通常佢會知道你嗰條片喺邊度發放。咁所以佢首先去 deliver 你條片，第一我唔知嗰位即係 KOL 啦，有冇賣廣告啦，即係有機會可能佢有賣到廣告都唔出奇，即係如果佢真係 view 好高嘅話，咁課咗金啦，呢個係一個比較 layman 嘅猜想。咁如果你冇，但係點解佢會咁多 view 而有啲片差唔多嘅 content 又會少啲 view 咧？咁可能會唔會係地區性嘅 audience 嘅分別咧？即係個口味嘅問題咧？即係咁香港可能比較少人即係佢嘅 algo 係 relay 翻你個 local 嘅人群去 fit 片俾你噶嘛，其實咁都會有一啲嘅影響。咁所以就係翻到嗰樣嘢，就係我哋做一啲創作出嚟，其實我哋首先嗰樣嘢，我哋要諗下，咦呢件事或者做個研究嘅時候，我哋諗下呢件事對於我哋嘅地區、我哋嘅 community。係唔係有大 impact， 同埋點樣令到個 impact 可以最佳有效擴大化咧？咁樣咯嚇，希望答到你嘅問題。我哋可以再研究下嘅，係啊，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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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係咯，係咪賣咗廣告啊？500有啲誇張喎，係咪賣咗廣告啊？咁或者佢可能係賣緊產品嘅都唔出奇。係啊，有機會可能有同啲 commercial 嘅 activities 有 related。係啊，係。我想問下咧，即係譬如文學創作啦，咁其實咧有個幻想空間係非常之吸引嘅。即係譬如啲角色啊、對白有陣時 FF 下、幻想下嘅，就可能仲係嗰個感覺仲好嘅。咁當然啦，透過一個實體遊戲化或者一個場景去呈現係一個方式啦。咁好似喺歷史入邊嗰個呈現咧，係比較因為根據史實啊、根據可能時序啊，係要精準嘅。咁喺你嘅研究啊，或者過去嘅經驗咧，呢種遊戲化喺應用係邊一啲會較為適合，又或者更加好去傳達嗰個信息咧？因為即係譬如可能睇 YouTube，可能我睇完片已經搞掂嘅喎，唔需要300度喎。即係當然有啲可能你要同個 NPC 好多嘅互動，即係可能而家我要開葉問5啊6啊，我就要 train 自己做葉問啊，咁可能有個對手即係同火遮眼嗰5大高手。要切磋嘅，即係譬如呢一啲邊一啲，你覺得遊戲化做得更好？好啊，非常感謝你嘅問題，非常好嘅問題。呢個亦都係一個我哋成日遇到嘅 FAQ 嚟嘅。咁啊通常都係嘅，即係我譬如我同我哋大學嘅 impact writer 傾偈嘅時候，傾開我哋 project，佢哋都會問：喂，我作為一個譬如我作為一個文學研究者，我都有讀文學嘅，即係唔係我啊，即係我假設就係我冇讀嘅咁樣。咁啊佢話有陣我哋成日都話，如果你成日都將啲嘢 visualize 出嚟，硬生生，即係啲文學有一種內容，其實就係保留讀者嘅一啲適當嘅可幻想空間啊嘛。所以有啲 Harry Potter 嘅忠實粉絲啊，佢睇開本書嗰啲，佢鬧套戲㗎，係嘛？同我嘅幻想唔同啊嘛，因為同我對於個文學嘅理解唔同啊嘛。所以就 back to 翻頭先我答第一條問題嘅嗰樣嘢，我哋個 user 究竟係啲咩人？所以咧，譬如我頭先一開始講嘅時候，我哋好多陣時我哋 serve 嘅學生，佢並唔係真係讀開中國文學 major 嘅同學仔。我哋唔會 sell 中國文學 major 學仔俾佢睇呢啲嘢㗎，除非佢自己有興趣嚟睇啦，咁另計啦，咁歡迎。但係我哋唔會喺個中國文學嘅正式嘅課堂上高去，我哋今日唔揭開本書，我哋走落去個 digital archive 嗰度望下個
窗外靈先咁樣，我哋唔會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作為 non-expert 嘅 enabler，我哋點樣可以增大我哋對於文學有興趣嘅人群嘅群組嘅一啲嘅方法？咁當然即係佢一定冇如你真係做文學研究咁深入啦，咁保留咁多文學嘅幻想啦，定係點？咁但係即係我難聽啲咁講啊 ，to be honest， 即係有幾多個 percent 嘅同學仔係真係對中國文學唔使乜嘢都唔使，天生就吸引佢去做文學嘅研究嘅咧？其實應該係少之又少。咁我哋希望就係話對口我哋嘅適當嘅 user 去 tailor make design 一個符合呢啲 user 去體驗嘅一啲嘅內容嚟到引佢。希望喺當中做到一啲我哋即係做 marketing 成日都會講嘅 user conversion，convert 一啲對文學作品本身冇乜大興趣嘅人，令到佢原來文學作品都幾得意喎，原來原來新感覺派就係咁解啊！我去 further 了解下新感覺派先。我想做呢個 project 之前，我都唔知咩叫新感覺派嘅。咁但係我哋就寫埋一個，而家我哋就用 AI 寫埋一個新感覺派寫作手法嘅評價系統出嚟。去俾我哋嘅同學仔喺課餘飯後嘅時間都可以使用，去自己做下新感覺派嘅書寫嘅創作。咁呢個就係我哋話我哋 tech 點樣 enable 幫手將呢啲效益最大化嘅其中一個部分咯。所以我哋成日都講嘅就係話，我同阿林博士佢哋都講咗啦，我哋用 tech 唔係為咗用 tech 而用 tech，我哋為咗需要我哋有個目標，有個社會化嘅效果，為咗解決啲實際嘅問題而用一個相應合適嘅技術，就係咁解啦。所以唔係乜都 AI， 乜都 VR， 乜都 AR 㗎咁樣咯。係希望答到你嘅問題啊。係。好。好啦，咁係啦，因為我哋好緊張嘅時間要到啦，我哋可以會後仲交流，因為阿黎博士比較得閒今日，係啦，佢係有時間同我哋繼續食住下午茶，同大家交流問題，佢話嘅，係啊，係啦，好，咁我相信大家等咗好耐啦，咁樣，好，首先我哋再一次俾啲掌聲啊，黎博士，頭先嘅好精彩嘅演講咁樣，係啊，因為佢亦都真係代表住一啲而家關於我哋叫虛擬技術最前沿嘅一啲研究同埋一啲成果點樣去 impact 落去我哋嘅社會裏邊咁樣。好啦，我哋本來想5分鐘 break 嘅，都係唔 break 啦，直接頒獎啦，不如嘛？應該係啊咁樣。好啦，首先接下嚟最緊張嘅閉幕啦。咁今日10個分組嘅匯報內容係非常多元同埋真係非常精彩嘅，同埋我哋會睇到就係話佢就住唔同嘅社會議題嘅關懷啦，有人文學科啦，但係人文學科其實亦都有應用性啦，亦都有公共政策嘅關注啦，有特別係我哋見到有關於社會工作啊，或者甚至乎係 econ 上面啊，其實有一啲跨學科嘅對話等等。咁喺頒呢個獎之前咧，咁頭先我哋真係好難揀嘅，其實所以真係唔好意思，都要請黎博士幫我拖多2嘢 Q&A。就係因為我哋真係要決定究竟邊個最好，其實係好手掌有肉，手背又係肉，真係仲要好多個肉，仲要喺度揀咁得獎名單即係公佈之前，我想講一講我哋其實考量緊啲乜嘢其實喺之前我哋已經咧係先 shortlist 咗一彎入圍名單先㗎啦。咁其實我哋嘅考慮點係有幾樣嘢。第一，論題嘅創新性啦，你哋嘅題目裏邊有冇提出一個新嘅問題或者新嘅角度去處理個議題，而唔係一啲老生常談嘅題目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同學之前問我功課好驚點計分啊咩？我哋唔係做功課，我哋係真係做緊一個研究點樣有突破。第二就係你哋資料運用方面啦，你嘅一手資料、二手資料嘅運用係唔係恰當啦？有冇多元啦？例如話你係單一語言嘅資料，定係中英文，甚至乎有第三方、第四方語言都有啦。有冇研究方法啦？有冇一個好清楚嘅方法論嘅意識啦？有冇跨學科嘅取徑啦？雖然有冇跨學科取徑唔係密實，放心但係我哋都會有考量嘅。咁另外就係你嘅論文格式嘅完整度啦，即係你啲落嗰啲參考資料啊，嗰啲
闊錄啊，或者你嘅 citation 係咪啱啊？咁呢個其實我哋喺學術文章裏邊其實都幾重視嘅。你如果太唔完整嘅話，其實真係會影響嗰個表達。咁最後啦，就係今日啦。我哋就會睇埋臨場發揮啦，咁所以頭先我哋望前望後，亦都同唔同嘅主持人交流，其實就係好想睇到你哋嘅臨場發揮嘅標準啦，你嘅表現啦，同埋你哋 Q&A 嘅時候點樣應對啊咁樣。好，咁首先啦，事不宜遲，我哋邀請我哋嘅重量級嘉賓，亦都係雲恩基督嘅學院校長崔康常教授為我哋頒發。咁啊，先嚟一個最重要嘅獎項先啦，咁樣嚇。咁就係關於最佳研究獎啦。我哋今日嘅獎項咧嚇，我哋有分最佳研究獎啦、跨學科創新研究獎啦。咁最佳研究獎下面仲會再有4個名額，就係關於優秀研究嘅咁樣嚇。咁重量級梗係要頒最佳嗰個啦咁樣嚇。咁最佳研究獎嘅得主咧係，睇唔到李書韻、李書淵組合，嚟自樹仁大學中文Econ 嘅經濟及金融學系好。好，跟住咧就係本來就要頒發呢個跨學科研究獎最佳嗰個得主，不過嗰位係海外嘅，咁所以就唔使頒住啦。咁但係我都要公佈名單，就是這個是另外一位跨學科創新研究獎的得主，是中國人民大學的應在月的同學啊。待會我們會有專人跟你聯絡，然後發給你。OK，就不用你來香港領獎啦，謝謝你們。好，麻煩校長移玉寶，先就咗先，陣間仲要影合照。係好，跟住我哋請另一位重量級嘉賓，都唔係嘉賓啦，係我哋嘅雲恩基督教學院研究處嘅主任社工學院院長Dr. Helen Ho， 係你上台人係啦。跟住落嚟咧，就係頒發呢一個優秀研究獎啦。今次咧係我一次過叫啦，時間關係分別係周達鵬、黃澤平、鄧海詩、蒙嘉欣，係呢4位同學。咁其實仲有一位同學謝曉丹嘅，不過又係海外嘅，咁所以就唔喺度啦。咦，走晒啦？哦，拎上嚟先，係拎上嚟，拎上嚟，係。我有啲上晝嘅已經離開咗啦，可能咁我有專人聯絡啦，係啦。好，另外仲有幾位創新研究嘅比較優異嘅請雲姐繼續留步留步，唔好走住，係啊。好，咁分別係蔡文朗嘅小組，跟住係范俊橋、文允欣同埋張樂仁。蔡文朗小組先啦，係嘛？係蔡文朗嗰組係一齊啦，一齊係。係跟住范俊橋范俊橋係。係請啱啱攞獎嘅同學喺台前留步，我哋有張大合照啊！陣係好，跟住係文允欣同學係最後係張樂印同學，係你上台先。好，咁最後咧，我亦都請
兩位同重嘅嘉賓，兩位頒獎者同埋得獎同學啦，我哋盡量喺坐前排，然後我哋又再影多張閉幕禮嘅大合照啊咁樣嚇。咁啊，麻煩咁多位坐過嚟睇第一行嚇，咁攞住你張 shirt 啦，第一行啦嚇。咁麻煩黎博士，你褪一褪你啲袋啦，係啊，你係啦嚇。如果嗰邊唔夠位，可以坐過嚟呢邊啊，可以坐嚟呢邊嚇。嚟依邊啦，依邊啦，依邊啦，過嚟依邊啦，依邊多空位係依邊啦，係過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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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嚇唔使怕醜噶，過嚟啦嚇，係啊，嚇係係係，依度啊，依度有，依度有，係嚇，我得得，你坐依度，我坐嚟，係啊，好預備啦，係，好，攝影師你話事。得唔得啊，攝影師？兩位 helper 坐埋嚟啊，咁啊，係。OK 嘛？OK，好麻煩校長同埋Doctor Ho 咁樣係Professor Ho，sorry 又講錯。好咁啊，今日嘅大會就去到尾聲啦。咁啊，最後唔該晒校長。好咁啊，到最後啦咁樣嗱，雖然獎項係鼓勵啫嚇，其實喺學術嘅路途上面，今日搞呢個會嘅目的都係希望大家，如果有志於繼續去追求學問嘅同學，喺呢啲會上面啦，可以多多交流同埋去擴展大家嘅人脈啊。其實無論喺社會裏邊啦，無論你從事邊個行業啊，人脈係好重要嘅。除咗讀書之外，咁所以除咗 present 之外，同埋你去食飯又好或者係淨係聽人哋 present 都好，其實趁呢個機會，呢度有咁多差唔多同齡嘅、差唔多年紀嘅朋友，其實都希望你哋都嘗試爭取機會去擴展呢個關係，然後大家可以繼續喺學習上面啦，可以互相有裨益嘅咁樣。好，咁最後多謝大家今日全日嘅喺我哋今日呢個場地。好啦，我哋未來咧應該會繼續有好多學術活動嘅，咁歡迎大家參加。最後啦，咁麻煩show我哋有一個回應表嘅呢個 QR code 冇啊，咁之後我哋 email send 俾大家啦，因為應該有出 QR code，我哋有個回應表嘅，咁麻煩之後咧填翻俾我哋啦咁樣嚇，咁同埋如無意外，我哋明年係繼續會有類似嘅研討會嘅，都歡迎大家繼續一齊嚟交流。好多謝各位。